好啊，咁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啊！咁啊，今日啦 HKESC 第三雙周嘅決賽啦，咁啊去到總冠軍戰啦，咁啊 BO3 啦，咁就會係呢個唔想諗對呢個嘅魷魚花之邦啊！咁啊，唔想諗嗰邊就係酷雞領軍啦，香港知名實況主啦，另一邊就係台灣嗰邊嘅實況主啦。咁啊，最強 JG 同埋花展都好出名啦。咁就今場就同上場唔同噶啦，全部都係精英大師咁，所以其實會比較似我哋第一場波咁樣，個實力都係相距近少少啦。咁同埋嗰個你見到個控制啊、走位上面應該都會比較精彩少少。再加上今場係 BO3 嘅時候，可以睇到佢哋選擇上喺場與場之間會唔會可以做到一個變動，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如果你要睇即係 MSI 啊、睇 LCK 各樣都係，經常 BO5 都會有2追3，或者就算唔係2追3，可能都會攞得翻幾場。一開始可能輸好多，後尾都會打得翻比較有啲起色。咁都係你場與場之間，教練可唔可以同到隊員做到一個磨合啦？咁雖然業餘隊唔會有教練，咁但係佢哋之間可唔可以都傾一傾啊？啱啱上一場做咗啲咩唔好嘅，收到心情去處理翻。其實你話系列賽佢嗰個精彩嘅程度一定係會多少少。係啊，咁啊，啱啱嗰場嚟講就歡樂局嚟噶啦，你見到我哋即係評述方面都比較即係出弱少少。咁啊，但係今場啦，去到冠軍戰嚟講，兩邊啊，即係可以話係一個即係港台嘅對決啦，即係香港台灣嘅一個對決啦。咁啊，雖然唔好咁即係可能政治化咁，但係即係普通咧一個叫地區上嘅交流啦，其實都非常之好睇嘅。咁加上其實兩邊啦都比較啲出名嘅人喺裏面啊，咁見到其實哇 Banpick 亦都係瞬間入咗嚟啊，咁啊個名方面啊，咁啊南方呢一邊我相信會係唔想諗啦，咁紅方呢一邊咧就會係花之邦，咁但係上面個名可能顯示有少少錯誤啦，咁但係唔緊要啦，咁啊見到藍隊呢一邊咧亦都率先 ban 雷摩薩，咁而至於紅方呢一邊咧就 ban 咗雷文。咁啊必 ban 噶啦，如果你話打雷文神只有一個，你見到佢個名都已經會想 ban 雷文噶啦。咁再加上其實 5.8 版本咧，其實雷文嘅勝率係非常之高嘅，喺高端場入邊，因為佢出黑切係非常之強。佢有 CDR 啦，有 AD， 亦都係有血量，咁所以你話 5.8 嚟講，雷文都如果你用得好，真係一隻 OP 角嚟。咁啊呢邊係 ban 埋一個伊瑞利亞啦，咁亦都係 target 呢個酷雞嘅。咁啊嚟緊佢一般嚟講，可能上路仲會用嘅係，你見到人馬都冇埋嘅時候，可能會揀一個藍寶都唔出奇嘅咁上。咁啊，見到呢邊咧，亦都 ban 咗個 Face 啦，咁就係針對花之院用嘅英雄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即係喺早幾個版本Face 啱 nerf 嘅時候，啲人仲質疑緊究竟 Face 能唔能夠上場。咁但係我哋 MSI 見到西門用得真係咁好嘅時候啦 ，MMS 啦，咁甚至其實中國隊啦都會用 Face 作為一個上路嘅選擇。咁大家都知道其實 Face 仲有佢嘅出場價值啦。咁如果當對面有一個人命 Face 嘅時候，你當然就要選擇做一個嘅 ban 啦。咁啊見到花之邦呢邊啦，亦都係重新 ban 咗呢個納兒哇，咁3個 ban 其實都係上路，咁睇嚟佢真係好驚上路雷文神只有一個。咁啊，如果你話全部 ban 喺上路嘅時候，就會令到佢隊友有多啲發揮嘅空間啦。咁雖然你話最出名嘅隊友當然係酷雞佢哋，但係其實你其他隊友都係一樣精英大師，咁所以一定會有自己明嘅英雄啦。譬如Long In 佢哋嘅 jungle 選手比較擅長用魯魯咁樣啦。咁啊 AD 嚟講係一個好強嘅克里斯坦嘅玩家嚟嘅，咁所以咁啊呢邊可能都會搞個豬女都唔出奇啊 first pick。咁啊呢一版比較強嘅 jungle， 咁啊我反而覺得攞上路會好少少，因為你啤晒咁多上路，其實上路嘅選擇好少嘅。咁你攞上路會好啲，因為你 jungle 嘅選擇其實全部都仲有喺度，所以都唔係話咁迫切要搶。尤其是當你嗰邊即係 Long E 呢邊啦，真係話如果識用魯魯的話，咁其實更加唔驚啦。因為如果你話試下嚟走筒揀晒，真係俾人攞晒的話啦，其實你仲有個魯魯都唔驚嘅。咁如果你話即係打嘢啦，其實真係唔係咁需要太快揀啦。咁但係唔緊要，其實打嘢作為 first pick 嚟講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咁見到花之邦呢邊啦，咁就諗住話，如果呢個 first pick 嚟講啊，因為黑龜弟弟呢邊冇咗佢即係上場玩得都幾好嘅人馬，咁就呢邊嚟講啦，揀咗個藍寶，我相信佢呢邊一定會搶上路噶。包括你啱啱講嘅就係話而家上路講唔多啦，已經俾人揀晒咁滯啦。咁如果再揀埋嘅話，即係話上路呢邊已經冇咗5隻嘅選擇，咁連你啱啱啦想計嘅藍寶。其實坦白講，呢個除咗一個 first pick 之外，其實都算係一個嘅令到對方冇得揀嘅一個 ban 嚟嘅。咁啊，亦都令到啦上路慢慢再收窄咗佢嗰個嘅即係
英雄池啦。咁如果呢一邊咁就反而唔使再揀上路住啦，因為如果對面揀咗，咁你慢慢再拖都唔緊要啦。咁呢邊可能會出翻個 support 啦，或者 AD 嘅選擇，因為其實我覺得呢一場嚟講，中路係需要隱藏，因為花戰始終比較強勢。如果你話再俾佢 counter，就會好似上一場出現到就係話阿奇兒俾人壓制嘅情況下，咁所以呢邊一定會揀咗個下路組合線。費事如果俾人 counter，俾人滾大個雪球嘅話，危險性就會極高。同埋 V 加到而家嚟講都比較強啦。咁其實而家我覺得個生態都幾好嘅，其實你每一路都唔會話有一兩隻英雄係特別強，起碼都有5、6隻咁樣都叫做可以拎出嚟嘅。有得揀啦。所以我覺得其實而家 Season 5佢嗰個選擇係好多下，所以都幾好玩。咁就呢一邊其實就拎埋個塞雷西啊花之園嗰邊。咁其實我上場都講過㗎，咁啊佢哋個 Santorin 中隊咧其實係381場勝場嘅塞雷西，咁第二隻英雄只係得30場，你計翻由開季到而家都係我諗4個月到嘅時間啦。咁其實玩咗381場勝場，計埋輸可能500幾場嘅，係玩得非常之多，咁可以話係超級專精嘅玩家嚟嘅。咁今場睇下佢會唔會有各種 Mad Life 嘅歐啊、燈籠啊等等。咁啊呢邊攞一個哈尼斯坦，唔係喎，可能攞凡。咁凡嚟講就係佢自己呢個沒有你的聖誕節最常用嘅英雄嚟㗎啦。咁啊呢邊攞龍女應該係走 jungle。係啦，咁啊如果你話呢邊龍女嘅話，實際揾個 jungle 路線啦。咁但係我哋講過就係話，如果龍女的話啦，佢前面早期驚嘅能力一定唔多，因為佢本身冇任何天際技能啦。6等之前，甚至佢6等之後都只不過係一個大技嘅跳躍啦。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合適嘅 jungle 嘅技能嚟嘅。咁好明顯，如果你話揀龍女的話，好明顯就會針對一個後期嘅一個陣容啦。所以你見到花之邦呢邊出現咗嘅就會有後期比較強勢嘅克里斯坦啦，再加上龍女呢一邊。咁如果你有花之邦呢邊嘅話，我諗佢會選擇一隻同樣都會後期比較出眾嘅英雄。咁如果你話中路嚟講，亦都有好多啦。咁球女啊、維克特呢啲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咁啊，唔想諗嗰邊好明顯到已經係超級大藍陣嚟㗎啦，全部嘅英雄個坦度都係非常之高㗎啦。咁啊呢邊啊蛇女就坦度唔高啦，但係佢亦都有控場啦。咁啊呢邊可能拼埋個樹人嚟講就真係成隊都係肉嚟㗎啦。咁啊對面其實你話哈尼斯坦要切坦都唔係咁易，藍寶雖然話大技嘅傷害高啦，但係你對坦嘅傷害都係爭少少。咁睇下佢最尾個中路 pick 一個咩？喂，今場就攞翻個沙王出嚟喎，唔知。係啦，咁啊阿奇爾呢一邊咧，亦都我諗，哎呀即刻揀咗幾秒就即刻已經鎖咗啦。咁就會係中路阿奇爾啦，咁下路組合同即係之前一樣啦，都係呢個克里斯坦啦，再加上一個塞雷西。咁另外 jungle 啦，龍女再加一個藍寶啦。咁另一邊咁啊冇辦法㗎啦，你俾人 ban 晒情況下，只能夠揀翻一隻仲能夠出到場嘅謀海啦。咁呢邊都係迫於無奈嘅選擇嚟嘅。咁就其實都限制得唔錯㗎啦，對於上路嚟講，因為謀海始終唔係能夠一隻主動靠住自己就可以打出一個極大優勢，佢唔會好似雷文、伊瑞利亞、納兒呢啲可以靠住自己滾雪球打大個優勢嘅英雄嚟啊。謀海相對上係比較團隊輔助性多啲嘅，咁呢邊呢就會依靠翻佢嘅隊友啦，就令到唔想諗呢一邊可能陣容上會有少少麻煩，因為以往嚟講佢哋都好靠住上路打大個優勢嘅，咁呢場就可能難少少啦。咁但係中路嚟講，見到個蛇女嘅話，蛇女同埋都係大點然後兩啲中路。係啦，蛇女對阿奇爾都係一個比較典型嘅對決嚟㗎啦。咁你話邊好打啲？前期一定阿奇爾首場好打少少㗎啦。咁但係團戰嘅話就好睇玩家方面嘅發揮咧。咁啊，見到呢場花之邦佢哋 jungle 係帶咗一個虛弱啊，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嘅選擇啊。你話一個龍女要帶一個虛弱，真係比較特別。咁啊，其實你見到花之邦嗰邊嘅角色啦，上路藍寶、jungle 嘅龍女等，同埋中路嘅沙皇都冇乜辦法可以做啲比較好嘅驚嘅前期。咁啊，我覺得主要可能都會係做翻個翻兵啦。始終龍女都係要龍到1至2件裝備咧，佢先至比較有用。無論你係反野啊等等，咁所以我諗呢邊花之邦盡量係龍兵，然之後打中後期嘅。咁對面豬女雖然你話中後期 CC 都強，但係就佢哋前期嘅優勢同個 CC 都會好少少，咁所以就應該要利用嗰個自己個選角上嘅優勢去帶出到啲幫助出嚟㗎啦。係啊，咁啊，如果你話從一個打野對決嚟講啦，對面揀咗史亞尼，咁啊史亞尼對龍女，史亞尼前期一定有優勢㗎啦。咁啊，包括其實佢控制技能好多，萬一佢撞起咗，其實佢已經有好多能夠驚嘅技能啦，包括緩衝牽制之類啦，甚至上到6咧嚟講啦，加埋個大技嚟講，一定係會有優勢㗎啦。咁啊，究竟史亞尼呢邊能唔能夠趁住龍女啦，太過注重farm嘅時候，能夠帶到啲優勢啦，都係我覺得唔想諗呢邊係需要處理嘅一樣嘢嚟。咁啊，我自己係對龍女 jungle 唔係太大嘅即係喜好，我覺得始終有好多好過佢嘅選擇啦。無論佢清野能力啦、驚嘅能力等等，其實都唔算話太好。咁你話野區控制嚟講，老都會俾佢好選擇。
咁可能佢就係個單挑能力會強啲啦。去到中後期嘅話，你纏住 AD 會好煩啦。咁但係我覺得始終個選擇都唔係話太理想嘅。咁啊，今場阿生都講咗上路。唔想諗嗰邊其實都俾人封鎖得好緊要，咁平時嘅比賽都係靠可能酷雞去做一啲線上嘅壓力啦，譬如多人 dive 佢嘅時候可以拎一啲小龍啦，或者係佢做一啲 TP 嘅帶風向啦。咁但係今場嚟講，其實佢應該比較難發揮少少啊，譬如一個咁嘅樹人，相比起你人馬雷文呢啲好高傷害啊、好高會戰能力嘅英雄，雖然你個坦度都係有喺度，但係你話如果你要 playmaking 嘅話，其實係爭少少。係因為茂海咧英雄就唔似其他英雄可以喺線上造成好大壓力。茂海基本上佢插唔插毒人去理會你條上路，其實出到嚟斷戰嘅效果都係咁上下。但係雷文嗰啲唔同，如果萬一雷文你喺線上唔理佢嘅，佢滾起人頭的話，佢喺團戰影響力就會同佢完全攞唔到經濟爭好遠。咁就即係會係一個好大嘅唔同啦。咁究竟就可以證明一下啦。咁究竟呢個封鎖啦，咁啊三 ban 估計呢個即係呢個嘅策略咁樣能唔能夠成功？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話，因為 BO3 嚟嘅，萬一如果你話三 ban 即係估計呢個陣容，即係呢個戰術唔成功的話，其實下一場佢哋需要改變佢嘅戰術。咁但係萬一如果調翻轉，三 ban 估計呢個戰術 work 嘅話咧，咁相對上嚟講，唔想諗呢邊咧就會好難打到之後嘅比賽。咁就但係呢邊亦都好睇，因為其實烏爾加特啦呢啲英雄本身拼咗出嚟，但係其實操作性好難用嘅。咁就究竟能唔能夠打到一個佢即係比較理想啲嘅 play 啦，都要值得留意下。因為其實蛇女啦同埋烏爾加特都係比較操作性難嘅英雄嚟嘅。咁究竟佢哋能唔能夠即係喺估計完全俾人壓制嘅情況下啦，攞到一啲實力出嚟去 carry 翻佢啦，咁啊其實都幾值得期待。咁就今場我都係比較期待中下路位置，因為當你個上路俾人壓制嘅時候，全部資源都擺晒喺上面嘅時候，你盡量都要幫助你嘅隊友去做翻你應有嘅嘢啦。雖然你話我有少少更正就係酷雞嗰邊個下路好似係鑽石，即係未去到大師咁，但係其實應該都 OK 嘅我諗。咁係有少少隱憂，因為佢哋嗰個 AD 同埋 support 好似都係轉5嘅啫。如果你仲要講鑽石嘅話，咁所以其實就有少少隱憂喺度嘅。你話相比起對面嘅，你見到上一場其實對面嗰啲聖誕節玩間柯斯佢嗰個會戰操作走位都係做得好好。咁即使係對住係咪對格雷夫第一場唔記得咗，咁就都係贏線嘅。咁所以會比較係大壓力少少嘅呢邊佢哋個下路，即係Colwyn 同埋 S12S 呢兩個選手。係啊，咁如果你話呢場嚟講，坦白講，其實我比較睇好花之園呢一邊嘅，因為始終你話平均實力啦，一定係高啲噶啦。咁就如果你話另一邊啦，只係靠住酷雞一個，加上今場俾人封鎖得咁厲害嘅話，佢上路擔出優勢嚟講，其實中下路本身都承受住一個好大壓力啦。咁就其實我都幾期待話，究竟花之園呢邊能唔能夠打個缺口？因為其實你要知道阿奇爾同埋蛇女啦，互相都有單殺對方嘅可能嘅。咁但係我始終覺得阿奇爾呢邊係容易少少，因為始終佢前期咧撲嘅能力比較高啲，咁就可以完全壓制住蛇女。咁如果你話中間壓制得良好嘅話，係極有可能出現一個單殺嘅情況。咁我呢邊嚟講啦，其實都幾期待花之園對於中路個發揮啦，對蛇女壓制究竟有冇得咁好？咁如果你講壓制嚟講，沙皇打線會好少少，因為如果你睇比賽都會見到沙皇係可以不斷推線跟住壓個蛇女，但係因為前期傷害太低啊，無論俾你吉幾多下咧，都個傷害都唔係打得太出嚟。反而如果你係蛇女嘅話咧，你只要 Q 中一下，然之後接2-3下嘅 E 咧，已經係非常之痛，可以打到人哋一半血。相反，你沙皇可能要插成6-7下先可以打到傷害出嚟。咁如果你講一波爆發，一定係會蛇女強啲噶啦。但係如果你講持續壓制嘅話，就會係沙皇好少少。咁睇下會唔會係 Jungle 可以幫助到啦。咁但係其實都難少少，因為你見到花之幫佢哋個 Jungle 只係一個龍女啦，配合埋沙皇，除非沙皇可以好似頭先咁樣一個煙石式嘅推啦，如果唔係都好難可以做到一個擊殘。咁見到花之園呢邊亦都係主動打翻個 engage 啦，咁但係呢隻眼報得非常之好，完全掌握呢個位置啦。咁我諗呢邊亦都洞察到噶啦，咁所以亦都係唔敢太過深入，因為你話從一呢上嚟講，坦白講，控方呢一邊絕對唔會係優勢嗰一邊嘅。咁而家嚟講，我諗應該都唔會考慮換線啊！你睇個格局嚟講，因為秉承上兩場嚟講都好似比較擅長打啲傳統線啦，兩邊都係。咁而家見到，如果你話上路藍寶打樹人，好多人就話火屬性 counter 呢個樹屬性啦。咁其實都唔係嘅，其實樹人嚟講冇乜 counter，即係好穩陣呢隻英雄。呢一隻英雄嚟講，我覺得藍寶好難單殺佢就真嘅，因為始終都比較即係佢基礎生命已經好高啦，加上其實佢有一個被動嘅治癒啦，咁加上其實佢多蘭戒啊，甚至佢之後會考慮出嘅裝備包括榮耀頭盔，甚至其實時光杖兩件都會喺佢提升等級嘅時候加血咧。咁其實呢兩件裝備咧，對於佢線上賴線嘅能力都好好嘅。
咁你話藍寶係咪真係有能力單殺佢咧？其實都比較機會低少少。咁啊見到呢一邊啦，咁啊打翻一個嘅抽吉㗎啦。咁啊兩邊應該都唔諗住攞任何野怪幫自己搶二啦，咁就打翻一個平局嘅開線嘅。咁啊，如果你講清野能力就兩隻英雄前期都差唔多噶啦，咁啊應該都唔會做太多嘅驚添啊。因為如果你記得嘅話，之前好似 Santorin 玩即係 TSM 嘅中路嘅 jungle 嘅時候咧，佢玩一個豬女亦都係不斷嘗試前期咗啲驚，但係都做唔到啲咩，因為呢隻英雄其實前期嘅傷害真係非常之低。咁呢邊見到下路其實就兩邊都未唱到上兩 level 噶啦，咁食埋呢幾隻兵睇下可以邊個上到兩 level 先啦。咁就第一波兵未上到，咁啊第二波應該係食3隻就上到，睇下邊個可以搶到，可唔可以換到一波血量啊？呢個好關鍵下呢個位置。係啦，咁啊見到其實一咧嚟講兩邊已經不斷咁嘗試做一啲換血噶啦，咁但係啱啱嗰波好明顯就係失雷西就食一齊咯。咁呢邊亦都成功搶二啦，但係 V 加大血量有些少低啊。咁啊呢邊一個勾亦都唔中啦，咁啊亦都令到自己個位置有少少失啊。喂呀呢個勾啊有少少可惜啊，咁近但係都亦都拉唔中啊。咁啊，呢個都係一個正常塞雷西嘅玩法嚟嘅，就係你估佢會拉近嗰個support，其實佢係想拉個 AD，咁樣個估位就估錯咗啦。但係咁頭先我，哇呢邊衝咗上嚟，應該如果嗰下 Q 打中嘅話，有機會秒到個沙。嗰下 Q 係俾呢個沙皇閃走咗。係啊，咁啊非常之果斷啦，因為萬一如果佢唔閃嗰個毒嘅話，其實佢都幾危險。咁但係喂啊龍女3等會唔會諗住做一波嘅進攻啊？咁但係似乎我覺得即係都難少少，因為以佢個技能組嚟講真係好難。喂啊！哇！原來大個虛弱係咁樣用嘅呢個沙皇，哎呀慢唔到。如果你話呢個慢到就一定殺到啦，因為佢已經冇。喂，反而加翻個頭出嚟咁啊，變咗蛇女呢邊啦，會有一個手殺。啊唔係，係雙 buff 唔單 buff， 啊單 buff 啫，冇藍 buff。咁啊，啱啱沙皇如果嗰個 Q 係 Q 得中嘅話，就一定殺到啦，因為蛇女嗰個閃現已經係上一次佢嘗試殺人嘅時候用咗。咁啊呢邊上咗3咧，咁啊見到下路憑住呢個優先上2嘅時間點，已經係壓制住對面嘅一個下路嚟打噶啦。咁啊中路呢邊個 jungle 送咗一個人頭嘅情況咧，就都有少少可憐啊！花之園呢邊花之波係啊，因為本身其實個對線已經係5波，如果你話送個紅 buff 已經爭好遠啦，加上其實本身龍女嚟講都比較好少少啊，可能因為其實龍女佢淨係龍 farm 嘅話，本身已經唔係咁依賴話真係要用紅 buff 嘅，咁都可能個情況冇咁壞啦。咁但係始終你話前期冇咗個 buff 嘅話，本身對中路嘅壓線嚟講已經係好辛苦。都係啊，再加上你咁樣送咗，你交晒埋自己個虛弱㗎，咁樣嚟緊其實佢本身就已經難驚㗎啦，再冇埋個虛弱，基本上都唔使諗啊，都係慢慢平食兵㗎啦。咁啊睇下有冇佢將呢個勾亦都係勾唔中啦。咁啊豬女個位置喺河度食緊個河蟹，嚟緊可能會驚一驚下路都未定㗎。咁啊暫時見到沒有你的聖亞子呢邊係冇一個視野㗎，咁嗰個位其實就好有機會驚到啊！呢邊行咗出嚟㗎，咁啊一個 Q flash 打中咗，勾埋過嚟㗎啦。咁呢邊拉翻一個燈籠啦。我呢個位置嚟講，我覺得豬女呢邊早出咗少少，因為其實見到其實哈利斯塔啱啱其實有推兵線嘅意圖，佢係諗住推上去嘅。咁如果你話朗爾呢邊再等多陣嘅話，其實我覺得會係一個更加好嘅出場時機嚟嘅。咁但係唔緊要，因為佢始終都係諗住交個閃現直接 all in 上去啦。咁亦都算係逼咗哈利斯塔其中一個嘅技能，咁就都 OK 嘅。都冇啊，個閃現之前逼出嚟嘅，咁就啱啱個波冇逼到，就逼到個燈籠啦。咁就如果你話蝕咗個閃現都問題有少少喺度咧，就唔係話好大。咁所以其實你見到豬女佢個傷害真係唔係好夠，你同走筒真係唔同。你走筒如果你 E flash 嗰個控場時間係耐啲，你嗰個 Q 技其實個控場時間唔係真係話咁多，咁所以就係爭少少嘅嗰個驚嘅能力。咁就兩邊 jungle 前期都試過咗一次驚，但係都唔成功啊。咁啊暫時嚟講就睇睇個兵數，就上路嚟講就藍寶贏少少啦。咁啊中路就亦都係蛇女贏啲啲。咁其實三路嚟講都係差不多於10隻兵，咁所以就暫時都係比較穩定。咁呢邊下路，哇個鏡頭冇影到佢上面嘅時候，見到呢邊加個閃現，爭啲先殺到呢個潛水佬啊！咁啊衝埋上嚟啦，豬女爭啲可以殺埋呢個咁嘅成多人中隊啦。Squadron 中隊啊 ，sorry， 應該係 Squadron 中隊。咁啊，亦都打得非常之好啦。雖然啱鏡頭冇帶到，但唔緊要啦。呢個亦都係做一個好強悍嘅塔殺啦。因為始終去到入邊嚟講，就早期嚟講都比較危險少少啊。咁見到黑鬼弟弟呢邊咧，亦都率先上咗6呢啦。咁就喂呀，下路亦都係帶住兵線噶啦。咁就見到呢一邊盡力防守啦。咁但係下路塔應該都冇任何嘅壓力會受到噶啦。去到呢邊，喂呀，上路呢邊亦都率先 B 咗翻屋企啦。唔係，咁就取消咗個 TP，咁不斷咁燒嗰個嘅爆海啦。咁但係作用其實真係唔大啊。你話去到上路嚟講就，
咁啊，係啊，作用真係唔係太大啊。咁啊，見到下路呢邊已經係諗住回補噶啦。咁啊，今場哈尼斯坦都係打一個比較有續戰力嘅吸血鐮刀啦出咗。咁就對面亦都係雙水滴陣容嚟噶。咁所以如果你話雙水滴陣容嘅話，去到20分鐘兩個都疊好個終極魔劍嘅時候，個傷害係會非常之變態噶。相比起對面，你話全部都係冇乜呢個成長值嘅裝備啊。咁啊呢邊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利用到個優勢啦。可以喺20分鐘帶到出嚟，咁啊相反對面花轉就要喺佢哋疊好水力之前做到一啲比較有標誌性嘅作用啦。係啊，咁啊其實你見到好明顯啦，差距嚟講好明顯就係中路呢邊爭20兵嘅，咁就其實算係差距比較大啦。因為啱啱講過就係話理論上呢個對線應該係要持平嘅，甚至前期嚟講阿奇應該呢邊要攞到少少優勢，咁但係反而見到啦，咁就啱啱經過一個塔殺之後，反而兵數上面仲係落後緊20幾隻兵啦，咁就係唯一一條即係差距比較大嘅路啦，反而亦都係花之園呢邊啦。作為一個即係，佢吸血槍好少有啊呢個裝備。係啊，咁啊都少見，即係一般嘅蛇女都唔會考慮呢件裝嘅，咁都比較特別少少。咁就水滴一定會出噶啦，咁但係問題就係科技槍呢邊似乎特別少少啦。咁或者我哋會之後睇到佢嘅作用。佢可能係想打一個續戰型嘅選擇啦。一般嚟講，可能打一波爆發或者出少坦度，但係佢可能會諗住盡量行前少少嘅會戰啦。咁啊，可能打一啲比較持續性嘅傷。咁睇下佢之後個點樣利用呢件裝備嘅發揮。咁其實有時啲選手出啲特別啲嘅裝備，譬如好似第一場嘅加奧斯出一個點夢鬼刀咁樣。其實我哋一開始可能覺得佢係粗 game 咁，但係其實你慢慢就會睇到佢個意義喺邊。咁睇下佢哋嘅唔想諗呢邊係咪會有一個特別啲嘅戰術去配合埋佢哋隊友嘅出裝啊？咁啊見到啦，龍女呢邊嘗試做一個入侵野區，咁但係其實意圖俾人發現咗啦。你見到豬女其實慢慢亦都會移上地圖嘅位置啦，咁啊去捕捉翻龍女嘅位置。咁見到蛇女亦都係支援噶啦，咁阿奇爾亦都係去緊嗰邊啦，咁就應該差唔多會見到噶啦。咁但係奈何呢邊亦都係好快咁就撤退咗啦。咁就冇辦法開做啲 game 都係比較困難少少。咁啊呢邊台服最強 JG 就開咗條小龍噶啦。咁啊對面唔想諗呢啲暫時未洞察，唔係喎，佢有支眼喺度，其實已經係估到晒你哋嗰個流程噶啦。咁啊見到下路其實已經係烏加特盡量去壓迫翻對面嘅下路，令到你哋冇得支援啦。呢邊台服最強 JG 再咁樣食落去嘅話，就好危險啦。咁啊撤退咗。咁啊見到，喂呀呢個歐有少少可惜啊！咁藍寶亦都係嘗試 TP 翻落嚟啦，咁啊亦都交個 TP 啦，樹人呢邊咁同時嚟，咁但係藍寶卒之到達啦，呢個大技其實掃得非常之唔錯啊，令到烏加特呢邊冇辦法入到場啊！咁呢個聖誕節揸炮，咁啊雷文神呢邊會唔會打到一錘落去啊？咁啊一拳啊，亦都係帶走埋呢一個嘅 double kill 啦。咁見到呢個位置，呢個超小轉移嘅大技中斷咗啊，非常之漂亮啦！咁啊見到謀海呢一邊應該有辦法可以收到呢一個嘅蘇黎西啦，咁一拳啦，咁啊最後黑鬼弟弟亦都冇辦法啦，要賣隊友逃脫。咁但係其實兩邊個 TP 都用得非常之唔錯，包括其實我哋見到藍寶啦，嗰個大技落得非常之好啦，令到威加特冇辦法做得一個好理想入場啦，淨係可以喺出面掉嗰個刀仔啦。咁啊見到呢個位置謀海當然亦都係功不可沒啦，見到300嘅節績啦，收晒剩翻要收嘅頭啦，咁就見到黑鬼弟弟呢邊最後亦都唔敢同佢做一個 1-on-1 嘅硬打。同埋同一時間見到中路花之淵係俾對面蛇女單殺咗嘅，我哋睇唔到個情況，可能係佢跑線嗰時俾人哋喺一個草度仆啦。咁啊睇下一個 replay 應該見到，哇呢個 Q 打唔中，沙皇衝咗上去推咗蛇女入塔啊！咁啊呢邊其實啲塔係打緊個兵仔，打佢唔到，反而係一嘢打埋個傷害出嚟嘅時候，花之淵係完全個傷害唔夠，好可惜佢嗰個推，如果你話可以令到個塔打到1至2下傷害，絕對係夠殺嘅。咁但係好可惜，冇辦法令到個塔淨係可以打到啲小兵啦。咁啊個傷害估算係爭少少啊。係啊，佢本身個計算其實應該都係諗住咁樣噶，咁但係奈何花之淵企個位置，即使俾蛇女還擊都好啦，左塔都係唔會打落去嗰個蛇女度嘅。咁啊有少少可惜啊呢個位置，咁就個計算似乎對於塔嚟講就有少少嘅失誤啦，咁啊導致自己俾人打實咗。因為其實阿奇爾咧，如果你話要主動發動進攻蛇女嘅話，一定要一波帶得走。萬一佢有任何一個 move 失誤，佢中咗蛇女一個 Q 嘅話，咁到時蛇女一反打嘅話，阿奇爾根本冇辦法可以做到任何嘅反擊，就好似啱嘅情況一樣。基本上你一波打失咗，蛇女只要揾到機會入場嘅話，你係完全冇辦法有得反擊嘅。咁我覺得花之淵呢邊算係犯下咗一個都算係幾大失誤嚟。都係啊，同埋佢本身中路已經係輸 OK 多下噶啦，而家再蝕埋多一個人頭，蛇女已經200，再贏緊25兵。咁你話再去到佢過咗10分鐘跌埋個取敵，個傷害基本上係變態。咁啊對面佢哋嗰個
藍寶啦選擇直出一個大面具，咁其實係比較少有。一般嚟講，可能都係出個小面具，跟住可能出咗金身等等嘅裝備先。咁但係佢直接出一個大面具，呢邊衝咗上嚟，咁樣夾應該就石化唔到個龍女，但係撲翻佢出嚟嘅時候，應該仲爭2下，應該可以收翻花展嘅人頭啦。呢邊嘅龍女雖然你話佢冇 CC 啊，但係個大技其實都做到一個唔錯嘅拉打啦，拉翻嗰條友出嚟，令到佢可以打到個傷害出嚟。咁啊，樹人呢邊衝咗上去綁住接住個大技，應該就唔夠打，因為佢將個時光之杖嚟講都要慢慢 scaling 噶。咁啊應該就爭少少。藍寶呢個大技打中咗啦，但係應該個傷害爭幾下，應該再補多一個 Q 就可以殺到啊！雷文神呢個失誤都係幾嚴重。咁有冇機會換到？應該哎呀，爭少少啊！咁啊呢邊亦都唔敢再逗留㗎啦，因為其實豬女呢邊咧亦都係趕緊上嚟。咁但係呢個時間點咧，如果你話即刻 B 嘅話，當然就唔會再有任何問題啦。咁豬女呢邊只能夠自己慢慢補線啦。咁啊啱啱我諗估計呢邊咧個失誤都算係非常之大㗎啦，因為雖然佢300，因為佢300，咁但係其實時光之杖你話啱啱出嚟講作用唔會話好大啦，咁就見到佢啱啱果然就真係唔夠打啦。因為其實雖然你300都好啦，其實藍寶自己戰績都唔差，其實佢當時都201，再加埋面具單打嚟講實食住你噶啦，咁你咁樣仲衝埋去嘅話，咁啊算係一個判斷上有啲失誤啦。咁啊，都係啊，唔想諗呢邊其實佢哋，你見到無論全部嘅英雄上定係選裝上，都係要大概20零分鐘疊好時光、疊好水滴先至有個優勢喺度。咁你話佢哋前期靠住之前嗰一波下路嘅會戰攞咗個優勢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只要拖多10分鐘同你平翻，已經可以打到一個唔錯嘅優勢。咁所以你話啱啱無論係中路咁樣俾人驚死咗啦，定係上路俾人單殺，都係一個比較大少少嘅失誤啦。都唔係唔夠耐性啊，我覺得。係啊，咁啊見到其實從對線上呢邊咧，反而花之邦呢邊咧就輸咗啲㗎。你見到從兵數上嚟講啦，包括下路、中路甚至上路都好啦。即使你話即係呢一邊310都好啦，其實我覺得都算係持平嘅狀態㗎啦。咁啊見到其實主要優勢嚟講中下路啦，咁但係見到龍女亦都做到佢要翻兵嘅動作啦，佢嘅兵數暫時領先嘅。咁對於豬女嚟講，其實呢個都算係一個合理嘅，因為你始終清野唔間你快。好靚啊！呢個兵中咗噶啦，咁啊先勾中咗，然後再接嘅兵嘅時候，呢邊克里斯坦應該都要交出佢嘅人頭噶啦。咁啊最尾收翻精靈球翻嚟，但係 A.D 已經死咗，最後補翻個閃面，有冇機會？第二次嘅勾，冇勾到啊！咁睇下呢邊豬女有冇繼續進擊，應該係爭少少，因為對面，哎呀，爭少少，真係 O.P 啊，追唔到。追唔到。啱嗰位唔回勾係正常嘅，因為萬一佢回勾嘅話，佢停喺度嗰動作太大就會俾人追到啦。咁其實呢個判斷亦都非常之準確。咁見到呢邊龍女亦都唔會放過佢啦。咁大技喂啊，呢個位置打得唔係好靚喎。咁雷文信呢邊咧受到極大壓力㗎啦，即使係自己塔都好啦。咁啊會唔會換到呢個藍寶咁？但係傷害似乎唔係好夠啊。咁啊唯有亦都後退啦。咁其實防驚呢個位置咧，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咁但係其實你都要歸咎於就係話藍寶嗰個大技似乎打個位置實在係比較差少少，完全做唔到任何緩速啦、傷害兩樣嘢都做唔到，甚至佢連即係雷文神嗰個閃面亦都逼唔出嚟。係啊，咁啊，同埋龍女佢個 E 嘅亦都係打唔中啦。其實龍女呢隻英雄好大部分嘅傷害都係來自佢隻 E 技，因為你中咗 E 之後，每一下普攻都係會加 2.5% 嘅最大血量傷。哇！呢邊衝咗上嚟，再一次3打2啦，完全係將所有箭投翻下路嘅時候，呢邊今次原來有一個 TP，咁但係呢邊酷雞亦都係落咗嚟嘅，應該慢幾秒嘅時間，有冇機會可以先收到 A 人頭？冇問題啦，攞咗個人頭，咁啊呢邊藍寶就唔落嚟做一個送頭嘅動作㗎啦。咁啊因為奈何佢喺上路波打用咗個大技啦，落咗嚟嘅時候其實藍寶冇大技個功用都唔係真係有咁多。咁啊呢邊就台灣象人 JG 雖然冇支援到下路，但係就配合個中路推到呢個中路嘅外塔。其實啱啱個 TP 都算係教得幾靚啊，包括佢個位置咧，其實時機都好準嘅，因為當時藍寶回補緊嘅，因為一般情況下，如果見到對面 TP，你可以做嘅就係跟進 TP 啦，或者係退塔。咁但係啱個位置嚟講，你話交 TP 嚟講，你見到藍寶當時仲係主步嘅話，冇辦法做到推線嗰個作用。其實從時機上佢係完全壓制住藍寶嘅。咁啊呢邊啦，蛇女亦都係不斷去對付台服對佢 JG 嘅。咁呢邊發展衝入去啊，咁但係似乎有少失誤啊呢個位置，我覺得有啲太過魯莽啦。即使你話好彩其實你換到塔啦，咁但係其實個計算都幾咁問水嘅，你見到差唔多，其實佢好難推到座塔噶啦。見到台服對佢 JG 俾人捕捉到啊，咁但係史亞尼喺隔離支援啦，咁但係似乎應該追唔到噶啦，咁啊有大技會發上去，咁呢個拋流啦，咁亦都唔中，咁台服退場 JG 啦，亦都係交咗大技啦，直接跳上嗰個上岸嘅。咁啊貪塔呢啲行為絕對係 solo Q 成日都出現嘅啦，即係見到最尾兩下其實就想食埋佢，但係其實老實講啊，你個塔已經係得翻兩下就普攻就爆，你下次再埋嚟推嘅時候，其實可能兵仔自己都攞到，根本唔需要急於交出自己個人頭出嚟換。當然你話可能拎到個塔有個早啲嘅經濟優勢，可以每人多大概100零蚊可以買裝咁，但係其實
你話交出自己人頭換額就絕對唔抵嘅。咁啊呢邊就憑住一個人頭上、地理上、視野上嘅優勢，就拎咗呢個小龍噶啦，應該就可以將個龍數拉到去2-0啊。咁啊唔想諗呢邊除咗有接近 2.5K 嘅經濟差之外，亦都係拉開咗2條小龍啦而家。咁啊見到啦，亦都係順勢啦，因為始終你話小龍呢邊對佢個血量影響都唔係好高啦，咁所以 V 加特呢邊亦都係決定諗住帶多波兵線咁先走啊。咁見到其實暫時嚟講都幾平穩嘅，只不過就係話花之邦呢邊就推咗中路2座塔啦，可能喺視野上會掌握到一個優勢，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佢哋似乎冇把握住呢個地方，因為其實佢哋都冇辦法咁樣做到，因為其實唔想諗呢邊啦，亦都推咗中下路嘅前塔啊，令到佢哋冇辦法真係有咁大嘅機會去深入到敵方嘅野區。咁其實我覺得唔想諗呢邊從防守上嚟講做得幾好，起碼佢哋野區冇完全俾人入侵到。同埋你見到今場阿 Long In 佢盡量都係將個資源投放喺下路嘅，見到佢喺下路做咗好多次嘅驚，可能都係因為阿酷雞佢自己拎住一隻唔係 playmaking 或者傷害性咁高嘅英雄啦，咁啊盡量都留翻佢喺度穩定發展啦。反而係自己喺下路可能話呢邊蛇女繼續追擊佢嘅啦，咁啊呢邊個大嘅打咗上去嘅時候，其實蛇女仲啲血量係俾人燒得仲快過自己燒人，真係 so sad 啦！佢嗰個藍寶而家本身301，而家去到401嘅時候，其實見到佢有一個深淵權杖，有魔穿有魔防，個蛇女根本完全打佢唔入，唉！哇！啱啱嗰個位置就非常之漂亮啊！咁啊見到哇，佢甚至仲想打多波添，佢真係士氣大勇啊！咁啊諗住打埋呢一個嘅某海啦，咁始終都唔係好似蛇女咁薄啦，冇辦法打到。其實啱啱個位置見到藍寶都幾果斷嘅，因為一般我哋對住蛇女，如果不斷俾佢嘅雙生毒馬咬嘅時候，你第一件事一定會褪後啦，你好少會真係諗反打嘅。咁但係啱個位置佢捉到蛇女接近佢嗰一刻啦，直接將佢嘅 Q 技再連埋佢嘅大技呢，一次過做一個雙重嘅燃燒啦，見到其實傷害甚至比蛇女個爆發仲高。咁呢個判斷呢，其實都做得非常之好。係啊，咁啊呢邊 Long In 就將資源投放喺下路嘅時候呢，其實我諗可能都係原因就係在於佢哋一開始我都講過，佢哋個 AD 可能個排位上嚟講同對面係有少少差距嘅。你話兩個注5可能打兩個清英咁樣呢，其實你數下都爭成5-6個分區嘅。咁你為咗防止條線爆，你可能都嘗試幫多啲下路啦。咁啊見到其實佢哋亦都係不負所望啦，喺 Long In 咁多幫嘅情況之下，自己嘅 AD 係一個114對面142，亦都係贏緊兵嘅。咁同埋見到佢嗰個會戰都係做得唔錯，嗰個大技做得，咁所以我覺得今場唔想諗呢邊其實係穩住咗佢哋下路嘅缺失啦，而酷雞亦都係憑住一個 TP 優勢，憑住對面 dive 塔嘅 fail 咧，令到佢哋可以帶到而家大概2K 同埋2條小龍嘅經濟優勢出嚟。係咁啊，見到打到呢個位置啦，花之邦亦都係要打得保守少少嘅，因為其實佢前面我覺得犯下咗都比較多嘅失誤嘅，咁就。包括其實下路啦，俾人 dive 嘅時候佢哋冇辦法防守到啦，仲有其實中路花之呢邊兩個都係，其實佢2次死亡都算係一個比較唔抵嘅失誤嚟嘅，包括佢俾人單殺咗啦，個計算錯誤啦，包括佢想推塔然後送埋自己個頭啦，其實我覺得兩個死亡嚟講都唔係咁抵啦，咁就我諗花之呢邊要重新調整下，究竟自己係咪真係打到咁進取，因為佢開始唔夠蛇女打啦，而佢亦都冇辦法靠佢自己優勢去推塔，咁呢邊我相信花之邦呢邊真係要追嘅話，一定要靠住推塔呢個問題。我兩個人伏咗喺呢個位置啦，咁啊見到呢個龍都嘗試開個藍 buff， 但係亦都係俾對面全部人集咗晒喺度噶啦。咁啊兩邊 TP 落咗嚟，呢個精靈球打咁淨係拗咗個手波，呢個好嘅就係藍波個位置完全係燒晒所有人啊！呢個位咁啊成日都石化咗兩個人喺後排，而家分割晒嘅時候，哎呀好可惜，酷雞呢邊佢哋個陣容係完全分割晒俾對面，咁啊全部所有打出嚟蛇女有目嘅，仲可以收到 AD 嘅人頭，咁啊暫時嚟講見到一個2換4啊，咁啊呢邊台服最強 JJ 繼續係追緊呢個酷雞啦，應該就問少少噶啦。雖然你話佢有加速啊，但係嚟講對面亦都有換速噶，咁啊呢一邊冇辦法可以追到酷雞，咁暫時都係一個2換4啊。係咁啊，啱啱個團戰嚟講咧，其實藍寶傳送位置都係靚噶啦，咁啊做到一個好精準嘅防守啦。其實佢打一個位置咧，佢打大嘅位置可以話係佢贏團戰嗰個關鍵嚟嘅。咁或者一陣 replay 可以睇一睇啦。咁但係其實啱啱個位置嚟講，聖誕節呢邊嘗試有一個人同蛇女打噶，咁但係從爆發上嚟講好明顯唔夠啦。咁可以睇翻呢個 replay 啦。其實你見到佢傳送嗰個位置咧就非常之漂亮，簡直可以話係成個團戰裏面最理想嘅傳送位置嚟嘅。咁就見到佢一落嚟嘅時候咧，嗰個大技啦係打中晒所有嘅對方能夠行甚至係退走嘅路線咧，將蛇女同埋即係 Johnny 咧逼咗喺同一邊啦。其實蛇女呢個位置站位算係唔錯嘅，佢可以集中火力打個藍寶度啦。咁但係見到呢邊聖誕節上去打嘅時候，其實佢唔夠蛇女換嘅，咁就好彩呢一邊花之亦都及時支援啦，做翻個位置。咁雖然最後哈利先生死咗，但係起碼冇即係俾蛇女逃生到。
咁啊，最關鍵嘅位都係藍寶個大掣講啱，佢嗰個位係完全分割咗個戰場，然之後係燒緊中間嘅 support 啦，好似豬女再加埋烏爾加特係燒緊3-4個人嘅。係啊，咁就嚟講，再加上佢分割咗戰場，其實係蛇女喺完全冇人保護嘅情況，要衝上去同人打，佢根本就唔係好敢輸出。咁啊，嗰個肉嘅豬女喺側邊亦都係做唔到啲咩。咁所以其實嗰個位雖然你話本身佢哋有龍有經濟優勢啦，但係喺個地理上嚟講，完全係俾對面一個藍寶同埋沙皇等等嘅喺位地形上可以限制對面嘅時候咧，係好難打得取佢哋嘅優勢出嚟。咁啊，呢邊其實我覺得真係做得好啊，藍寶啫。如果 MVP 嘅話，真係今場真係揀佢。係啊，咁啊，其實我諗花之園呢一邊咧係有諗過，即係個選戰地點嘅，因為好明顯你依家成隊裡面，即係喺啱個團戰之前啊，成隊裡面得藍寶有優勢，咁你既然要靠住藍寶去打出個優勢的話啦，你一定要揀一個比較理想嘅戰場。咁大家都知啦，藍寶最理想嘅戰場一定係澤巷，咁但係唔好講住呢邊啊，豬女亦都係俾人捉到啦，咁但係呢邊反而想反打波去 GG 啊，咁呢邊啊亦都係走咗啦。藍寶呢個大技叫做打咗澤巷位置啊，其實非常之靚啊，令到兩邊亦都係俾人牽制住啊！藍色呢邊，咁藍隊呢一邊亦都係俾人打到啦。咁啊見到藍寶一路入場啦，咁啊燒住個蛇女傷害非常之高，能唔能夠帶到呢個克里斯塔？咁但係仲有一血啦，咁但係自己亦都係冇辦法呢個位置燒啦。咁但係燒得幾多咧？咁啊其實彈到亦都非常之足夠。你見到豬女再加埋烏加特彈到非常之足夠啦。咁亦都冇辦法再喺臨死之前帶走佢啊。咁反而呢一波咧就即使你話豬女俾人捉先，咁但係唔想諗呢邊靠住佢哋自己嘅反開咧，亦都成功帶走到花之邦呢一邊。其實頭先嗰個位就見到佢哋本身捉咗個沙皇啦，咁啊藍寶即刻好果斷開翻個大技做翻一個鬆靈啦，咁其實見到雷文神衝上去榜嘅時候，自己亦都係俾個藍寶燒到得翻1/3嘅血量嘅，咁但係好可惜就係之後蛇女閃埋去一嘢石化咗好似3-4個人啊喺後邊個位置，咁啊睇翻呢個 replay 見到，咁啊呢邊首先係龍女俾人捉咗啦，咁啊大概將個血量壓到去得翻一半到嘅啫，咁啊呢邊全部嘅人打晒落去嘅時候，見到其實兩邊將佢冇晒血㗎，呢邊藍寶但係其實做到個好好嘅鬆靈效果，咁啊沙皇一個推場推走咗啲人，咁啊呢邊其實見到最關鍵個位就係蛇女嚟緊呢個閃現大技啊！咁啊呢個位首先收下咗曾古人頭啦，咁啊呢邊豬女係運用個3蚊閃埋去大石化晒3個，然之後將全部所有打晒落對面嘅花之淵同埋 AD 嗰度啊。雖然佢哋本身你話藍寶個大技就做咗個鬆靈，但係就打唔到一個真實傷害啦，即係對個隊伍打咗好多個傷害，但係就之後蛇女嗰個位置係完全 outplay 咗佢哋。係啊，咁啊，即使藍寶再肥都好啦，剩翻嗰個位置亦都冇辦法帶走3個人啦，咁就呢邊要再諗一諗，因為其實我覺得阿奇爾呢邊啦個大技亦都做到一個成功分割戰場嘅效果，令到即係蛇女去到好後啦，先有得入場。因為其實嗰個位置嚟講，蛇女一直都有好多時機可以閃現入去場大技嘅。咁雖然你話啱個位置石化咗3個人都好，但係其實都有啲比較似嘅感覺。咁就其實如果你話再早啲閃入去，當然最好啦。咁但係其實佢冇辦法咁樣做到，因為其實阿奇爾嗰個嘅盾咧，亦都擋住咗即係蛇女嗰個切入方向嘅。咁所以其實阿奇爾咧，嗰個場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啦，亦都係同藍寶一樣成功忽隔咗整個戰場。咁啊，同埋你見到啱啱兩個會戰嚟講啦，一開始本身唔想諗佢哋有優勢，但係就俾對面贏咗個會戰。啱啱花之邦呢邊好似攞翻啲優勢翻嚟啦，反而個會戰亦都係俾人打到。咁所以就見到其實今場佢哋，你雖然話見到有少量嘅經濟優勢或者龍嘅優勢等等啦，但係其實會戰嚟講都係好睇兩邊會唔會俾人單捉啊，或者啲技能放得中啊等等。所以其實要而家去定邊一隊個勝負仲係言之尚早，暫時嚟講都仲係5波。係啊，其實呢一場係如果你話呢一場嚟講，雖然你見到即係藍隊呢一邊咧有2.幾 K 優勢，咁但係其實好明顯啦，就係話兩邊嘅團戰關鍵啦，好多時會睇某啲英雄嘅，包括你見到藍隊呢邊，好明顯就要睇蛇女究竟有咩嘅作為啦。咁而紅隊呢一邊咁就會係一個藍寶再加埋阿奇爾呢兩隻英雄到底有啲咩好出色嘅發揮？咁但係問題係話呢兩隻英雄好明顯佢哋就係話要個選戰地點要揀得好好，唔同嘅選戰地點會令到呢3隻英雄各自有唔同嘅發揮。咁所以我覺得究竟你揀咩位開戰，會係呢兩隊真正要思考嘅地方。咁啊，而家嚟講就見到兩邊都係冇選擇去做一啲比較特別嘅舉動㗎啦，都係龍下兵咁樣嘅啫。咁啊，將頭先啱啱過去嗰10分鐘咁緊密嘅會戰都暫時冷卻咗少少先啦。咁就兩邊都係龍一龍兵，可能等一等啲核心裝備出到嚟先至會再打會戰嘅。咁啊嚟緊，不過話口未完，呢邊好似見到唔想諗，想逼一逼嗰個中路嘅2塔㗎啦。咁啊，見到呢一邊咧，其實都入得話都幾深喎。其實已經係去到對方主堡出面噶啦。咁啊，都打得幾深啊。因為見到其實謀海呢邊亦都係嘗試帶線去到中路啦，唔係上路啦。咁呢邊其實都係一個嘅4-1分推嚟嘅。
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位置嚟講，你話如果選擇打4-1分區嘅話，可能茂海啦以為自己有 TP 支援好快，咁但係其實藍寶再加阿奇呢邊呢，算係一個都幾快嘅傷害嚟嘅。咁萬一如果佢嘅大技打中咗，再加埋阿奇呢埲牆，真係做到好大效果嘅話啦，可能茂海未 TP 支援落嚟嘅時候，對方已經係整隊俾人瓦解咗。咁其實我覺得茂海呢邊未必真係可以靠到 TP 有一個太好嘅入場。咁啊，同埋你見到對面藍寶其實係已經接近出到第3件核心裝備，就係嗰個金身嘅啦。咁你話佢 TP 就算喺前排，雖然佢唔夠坦都好啦，佢開咗個火槍，跟住佢個大技做分割嘅時候咧，佢都可以喺前面坦到一個即係牽制到一個唔錯嘅傷害咯。唔好講個坦字，因為佢係開金身，唔係真係頂傷咁。但係其實可以做到一個好嘅牽制啦。咁所以你話呢邊個藍寶真係成隊個核心同埋個 MVP 啦。咁佢個發揮係完全影響晒成個戰局嘅即係嘅趨向啊。係啊，你見到其實即係紅隊呢一邊啦，喺揀戰場開團戰嘅時候，都好明顯係揀啲藍寶有優勢嘅地方啊！你見到佢開2次團戰啦，即使有一次輸都好啦，其實佢都係揀啲窄巷嚟開，好明顯有一個戰術意圖就係話，我要靠藍寶去打一個比較好嘅團戰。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啦，因為其實蛇女同樣都係擅長一啲打窄巷嘅英雄嚟嘅。如果你話真係勉強你要開窄巷嘅話，你見到其實藍隊呢邊打窄巷戰都仲有得同你打，因為佢有蛇女。有茂海有豬女，其實呢啲打窄巷都係非常之好嘅英雄嚟。咁啊，不過暫時嚟講都見到仲係比較穩定啊兩邊。咁啊，但係將個經濟優勢已經其實拉到接近4K 半㗎啦。喺雖然你話冇人頭冇會戰打，但係慢慢蠶食你野怪啊，跟住去蠶食你個兵線等等，其實都拉開咗比頭先多咗大概1K 至1K 半嘅經濟差㗎啦。咁啊呢邊上路嚟講，其實雷文神有機會俾人捉到，你見到全部人係向緊上路嗰個位置捉佢啊。咁啊，但係見到佢都好醒目啦，即刻去B 翻走噶啦。咁啊，而家嚟講小龍仲有35秒啦。咁啊呢個位置28分鐘兩邊佢哋個水滴已經係疊好晒噶啦。咁啊冇烏爾加特仲未疊到個水滴個中路魔劍。咁但係見到佢嗰個中路嗰個選手係出咗一個冰杖，然之後見到個魔劍正宗係爭大概70疊到嘅啫，應該好快就可以搞掂噶啦。咁就中路嚟講就3件核心裝備啦。咁啊佢嘅續戰力同埋坦度都係非常之高啊。有個天使杖，有個甲啦，有個盾啦，然之後有嗰個冰杖可以加個血量，然之後亦都有續戰力。咁所以你話持續輸出嚟講，佢係非常之可怕嘅。咁啊呢個蛇女。係咁啊，見到啦，小龍仲有2秒就出啦。咁但係紅隊呢個位置反而選擇唔同你去爭奪小龍啊，就反而開呢個巴龍。咁如果你食到嘅話，其實我覺得呢個判斷都幾正確嘅。酷雞好彩睇到啊呢個位，咁啊一個人喺度纏住晒所有人㗎啦。咁見到個巴龍大概得翻1/3嘅血量到嘅啫。呢邊開埋個藍寶大技，盡量係想快啲食完呢條小龍㗎。咁冇辦法啦，冇重擊嘅樹人係冇辦法阻到對面㗎啦。咁啊呢邊亦都係送埋自己嘅人頭嚟講。就有終於支援到啦，主要呢個大技韞住咗3個人，但係 A.D 一個好唔錯嘅大技，哇！反而係俾沙皇推翻晒所有嘅人啦。咁啊呢邊成日都石化咗前面3個人嘅時候，沒有咧聖誕節首先交出嘅人頭，然之後成日都閃埋出去繼續去毆人嘅時候，呢、這個咁嘅藍寶俾人轉翻嚟，朱女太有冇幾個纏住到佢？應該就問少少。咁啊佢哋攞到個巴龍，但係就交出咗4個人頭嚟講咧，而家就去逼上路嘅塔啊！呢一波你點睇？雖然你話攞到巴龍，但係交咗4個人頭。係啊，咁啊，當然啦，如果你話咁樣嘅話，哇，4個瞓埋晒一齊，咁啊一定唔抵噶啦。其實如果你話即係你攞咗個巴龍之後咧，4個瞓埋晒一齊嘅話，一定唔睇啦。從人頭上嚟講，你淨係得一個人有巴龍，其實作用唔大啊。咁其實見到呢個 replay 啦，其實你見到茂海牽制咗好大段嘅時間啦，令到對面冇辦法專心食呢個巴龍啦。咁見到其實呢個大技放得有少少曳嘅，因為佢冇辦法直接命中到茂海，令到佢冇辦法喺呢個位置死啦。咁呢個位置終於拖到啦。咁呢個大技功不可沒啦，牽制住所有人冇辦法撤退到。亦都被逼交咗自己嘅一個嘅傷勢帶啦，咁呢邊亦都係冇辦法噶啦，因為如果你話再咁打落去嘅話，傷害上唔夠。你見到即係蛇女呢邊咧，俾人虛弱咗，咁但係佢個石化已經做到佢嗰個作用出嚟啊。咁啊見到其實即使你虛弱咗佢都好，似乎對於整個傷害亦都影響唔大。咁啊繼續追擊落去呢邊就好彩花戰走得快啦，如果唔係佢再打落去一定會死噶啦。最主要都係因為個藍寶大技喺食巴龍嗰時候，佢哋想盡快去 rush 咗條巴龍，咁所以都開咗噶啦。咁呢個佢哋成隊嚟講，我諗起碼有一半接近1/3嘅輸出都係靠佢藍寶個大技嘅。咁如果你話啱啱嗰個位置正面打個5打5嘅時候，雖然佢哋有個巴龍 buff 多40 AD 同 AP 啦，但係冇咗藍寶大技係一定唔夠打。咁啊呢一邊就你見到唔想諗呢邊就雖然蝕咗條巴龍啦，但係拎完個塔同埋個人頭優勢之後咧，已經係拉到接近6K 幾噶啦。咁啊而家嚟講嘅話，
啱啱小龍亦都係比唔上諗呢邊食物，已經係第4條小龍噶啦。咁啊，我哋今日播3場比賽嚟講，都係見到啲小龍數係一面倒啊，每一場都係4-0、4-0、5-0咁樣。係啊，咁啊呢場嚟講，我覺得唔想諗，好大機會攞埋第5條，因為從我哋推斷之後5分鐘之後嘅比賽，暫時唔想呢邊都會有一個極大優勢啦。包括你見到其實而家開始拉大咗經濟啦，去到7K 嘅位置。咁之後我相信5分鐘你唔能夠追到咁大經濟優勢噶啦。咁就如果你話再之後打落去嘅話，好明顯，因為蛇女嘅裝備慢慢成型啦，你見到佢啱啱嘅傷害其實足夠，即使俾人虛弱咗，似乎佢都仲有少少傷害交出嚟。加上其實佢而家出咗一個吸血嘅裝備啦，再加埋一個嘅魔穿啦，仲有其實佢冰杖亦都可以提升佢嘅速戰力同埋牽制力嘅。其實你見到其實佢都係比較一個輔助性嘅裝備，咁但係唔擔心嘅，因為蛇女本身嘅被動咧係會有一個魔法攻嘅加成，即使佢出一啲偏向逐戰輔助嘅加成都好啦，其實佢嘅 AP 都唔會低得去邊嘅。去到後期嚟講，佢會算係一個比較全能嘅蛇女啦。咁呢個位置俾人洞察到啦，咁啊直接打咗落去啦，咁啊見到西西呢邊掃唔中，咁但係亦都拉中咗呢個嘅威加特啦，咁啊一個超長轉令到自己可以去到一個比較好啲嘅位置，咁但係龍女其實亦都喺後面不斷對住輸出噶啦，咁蛇女呢邊啦冇辦法入到場啊，咁前面兩隻大坦啦不斷咁樣向住前面進攻啦，咁啊收掉咗呢個阿奇爾，再加埋呢個嘅克里斯坦，咁蛇女終於入場噶啦，咁呢個位置啊得冇晒後排啊，咁啊慢慢可以輕鬆同你收頭噶啦蛇女，咁呢個位會唔會 Penta 橋啊？哎呀唔留俾佢啊，隊友決定啊執頭啦，咁啊唔緊要啦，咁啊亦都贏到就得啦，咁啊始終呢個斷戰嗰個蛇女咁 cheap。見到佢成個會展係乜都冇做過，喺側邊遊走，基本上係成個4打5嚟嘅。跟住最尾埋嚟，淨係為咗收一個頭，唔俾雷文神攞呢個咁嘅 Penta 橋，哇！真係好 cheap 啊呢個隊友。係啊，咁啊，但係唔緊要啦，因為始終你話呢個位置嚟講就啱個位置，佢其實絕對入唔到場啊，喺側邊嘅位置咧，暫時都未係好即時入到場啦。咁但係呢邊比較擔心少少，因為其實你話從呢個 replay 嚟講，好明顯佢個歐咧開始歐用咗個 V 加歐得好靚啊！咁見到其實蛇女完全係唔喺度，呢個係4打5嘅節奏嚟嘅。咁啊花磚嗰個位置就喺側邊做一個推場啦。咁啊首先佢哋係應該殺到個烏爾加特㗎。咁啊呢一邊嚟講就烏爾加特死咗，其實佢哋係一個好好嘅5打3嘅時間點嚟嘅。但係雷文神呢個大技係好似完全係爆咗3-4個人個傷害，令到哈尼斯塔直接俾人秒咗啦。咁啊嗰邊嚟講都睇唔到阿花磚係點樣俾人殺咗噶啦。咁但係最尾呢個人頭其實係一定讓到咯。佢一定讓到殺到㗎啦，其實一定收到㗎啦。不過冇計啦，如果你話同阿蛇女搶嘅話就冇得搶。即係如果佢特登要執你個頭都冇計㗎啦。咁就啱個位置嚟講啦，我諗花之邦呢邊比較擔心少少，因為你見到克里斯坦再加埋阿奇爾，冇辦法解決到前面嘅斯亞尼，再加埋即係後海，咁就都比較危險少少。咁啊，今場見到酷雞嘅樹人8-20咁啊，同上場嗰個兩杯可樂佢嗰個樹人真係個差距真係又喺度。你見到佢嗰個 TP 嘅傳送點啦，衝上去嗰個坦度啦，同埋嗰個牽制能力真係爭好遠喺度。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學下嘢，即係跟呢個酷雞。你雖然話今場佢5 ban 個酷雞，4 ban 定5 ban 噶啦。咁加上其實佢 first pick 藍寶都係為咗封鎖酷雞嘅啦。咁所以嚟講，佢都仲 pick 到一個咁有貢獻性嘅英雄咧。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封鎖呢個酷雞嘅策略嚟講，可能真係哇好靚嘅推咗2個 carry 埋去，首先就秒咗啲烏爾加特噶啦。咁啊蛇女嚟講呢一邊亦都係俾人殺埋噶啦。咁啊呢邊掉咗精靈出去牽制住嘅時候，其他隊員喺度打個傷害出嚟，雷文就喺中間彈呢個傷害，但係冇隊友可以打到輸出嚟啦。呢一邊睇下有冇立底老師有冇機會走得甩啦？哇！今場個沙皇嗰個真係 MVP 式嘅推場。呢個位置啱啱淨係推到2隻啫，但係就係最緊要嗰2隻烏爾加特同埋蛇女咁啊，非常之準啦！你見到其實佢兩個咧好努力咁想行出嚟噶啦，又交閃又成咁，但係兩個都撞晒牆啦，嚇到咁啊冇辦法啦！咁啊見到交咗技能出嚟都冇辦法擋到，咁睇到呢個 replay 啦，見到沙皇其實準備就緒噶啦，一個彈出啦，會唔會嚟啊？咁啊嚟啦，一個推啦，見到其實真係㗎，兩個咧都係諗住閃現啦，撞牆再閃啦，再撞牆，咁啊冇得出到嚟㗎啦，咁啊撞晒啦。嚇到咁啊，冇咗2個 carry 啦，即使你有經濟差距都好，冇辦法，亦都要繼續俾呢個花展院繼續收頭噶啦。哇！呢個 Wombo Combo 真係世界級喎，佢係推咗埋佢之後咧，藍寶笠埋個大落去燒住佢啦，跟住哈尼斯坦會掉個精靈球出嚟，令到佢彈後咗，然之後西遊西再拉翻嚟，令到佢係完全係無所遁形咁樣就繼續俾人喺個塔度食住個傷害，2個 carry 俾人秒咗，完全就唔知可以點樣打落去啦。係咁啊，見到呢個位置嚟講啊，咁就。咁啊，大家稍等一陣先啊，因為似乎個技術上出現咗少少問題，咁但係唔緊要噶，我哋比賽可以繼續去啦。咁啊，見到呢個位置啦，咁就
咁啊唔緊要啦，雖然你話暫時睇唔到嗰啲比分上啊、比數上嗰啲嘅數字啦，咁但係都會仲睇到個比賽畫面嘅，呢個都係我哋最關心啲。唔緊要啦，出翻嚟啦嗰啲數字。咁啊啱啱有少少技術嘅問題，但係都唔係太重要嘅。咁啊我哋都係 focus 翻選手上面佢哋個操作啦。啱啱見到沙皇咁靚咁精彩嘅 play，真係我覺得可以剪低佢做呢個留念都得啊，即係世界級。係啊，咁啊，去到呢個位置嚟講啦，下路嘅水晶兵營咧，亦都成功俾人帶走埋啦。咁啊，經濟優勢啦，繼續差距係擴大咗。咁啊，雖然花之幫呢邊啦，即係花之院啦，啱啱嘗試都幫佢即係收窄咗啲經濟啦。咁但係其實一個 play 係唔夠追嘅。咁你見到其實經濟差距仲喺度啦，加上其實唔想諗，終於要等野豬出嚟啦。咁啊，30秒。小龍重生咁啊，打河下熱身啦，咁啊可以呢個位置亦都可以攞埋呢一個小龍應該都冇問題噶啦，因為你見到下路水晶兵營冇咗嘅時候，其實阿奇爾本身好即係成隊嚟講好難去做一個嘅防守啊。咁變咗15秒嘅時間啦，見到其實南方呢一邊亦都準備係攞呢個嘅小龍噶啦。同埋今場見到烏爾加特都係出一個妖夢軌道啊，係一個非常之少見啊，同加羅斯一樣。正常嚟講，你玩呢個烏爾加特都係唔會玩爆擊裝備，一般都係可能玩魔劍啊、防裝等等嘅裝備。咁啊，今場出一個妖夢鬼都係比較特別啊。咁啊，呢邊雷文神唔想諗，呢邊就竟然係唔係竟然，你基本上係好穩定咁樣就攞下咗呢條5龍北伐，對面係竟然唔嚟防守啊，真係蘇石。係啊，咁啊呢邊嚟講啦，咁啊攞咗呢個嘅5龍啦，咁啊冇辦法噶啦，因為你話之後再打落去嘅話，你呢個位置冇得守噶啦，其實。咁啊，如果你話再打落去嚟講，會唔會順勢攞埋呢個嘅巴龍啊？因為其實見到蛇女呢邊亦都係趕住嚟支援噶啦。咁定係會諗住捉呢個塞雷西咧？因為其實我諗位置上佢哋雖然捕捉唔到，但係估到大概都喺附近啦。你見到其實抌咗個樹精落去啊，應該估到大概會喺附近噶啦。咁呢邊唔緊要啦，捉你唔到都好，咁啊亦都係可以順勢攞呢個巴龍啦。咁一撞埋去啦，咁啊亦都緩速咗呢個塞雷西啦。咁但係亦都唔敢推住，雷文森一個切入啦，咁啊一個。沙屯咧亦都係擋住咗佢嘅入場啊，咁龍女已經跳咗入去噶啦，咁藍寶亦都不斷燒啦，咁但係佢嘅位置其實唔算好靚，咁精靈球亦都撞起咗，咁但係蛇女呢邊亦都成功收下咗噶啦，咁啊見到呢個 double 橋啦，再收埋呢個嘅沙雲呢個 triple 橋，呢個消系統轉換器咁亦都轉埋呢個嘅哈利斯坦啦，咁亦都成功收埋噶啦，亦都冇問題，咁呢個位置就會係2-5-5嘅團戰啦，咁亦都係非常之漂亮啦。GG 啦，見到阿斯亞尼佢哋都打，基本上就可以直接靠住下路嘅小兵啦，完結咗今場比賽啦。咁啱啱嗰個位其實佢哋本身係諗住可以捉到對面啦，反而係俾對面全部嘅CC 技能俾個豬女佢個大技係留住咗4個人喺嗰個位，令到佢哋冇辦法打到傷害出嚟啦。咁然之後藍寶佢太心急交佢嘅大技啦，咁樣好似淨係燒到1個人到嘅啫，個大部分嘅時間。咁所以藍寶作為全隊經濟最好嘅角色啦，咁一定其實佢大技係好關鍵性。如果你話佢大技放得唔係太好嘅時候咧，就冇辦法可以完結到，即係打到一個比較好嘅傷害出嚟嘅。係啊，同埋你話即使藍寶攞住咁大優勢都好啦，你話去到後期嚟講，藍寶嗰個功用會慢慢削弱嘅，大家都會知道。去到後期，藍寶唔係一個好出色嘅英雄啦，再加上對面攞住5龍啦，其實你冇辦法做到一個好大嘅傷害，對面已經全部真傷啦，你嗰啲燃燒算啲係咩啦咁啊？所以其實個作用會慢慢下降啦，加上其實啱個選戰位置嚟講，你見到斯亞尼好果斷咁捉咗上去嘅，咁亦都雷文神啊，即係謀海呢啲全部上晒去嘅時候，你冇辦法抵擋到。你見到其實花之幫呢邊打到佢後尾啦，開完個沙盾之後已經係不斷咁樣向後褪想走啦。咁但係其實對面追擊亦都好強，你冇辦法走到嘅情況下，亦都俾人一波收掉，因為你冇辦法攞到正面對決啦，你唯有走。但係走咗之後，其實亦都冇辦法逃生到。咁即使你逃生到之後，對面巴龍直推，其實一樣都係冇得打嘅。咁啊，今場嚟講就見到雖然佢哋盡量去封鎖呢個雷文就只係一個酷雞啦。咁啊，無論係英雄上係針對佢嘅 ban 啦，然之後打法上亦都係不斷去驚上路會見到，但係都冇辦法可以令牽制到佢嘅 TP 嘅作用啦，或者佢會戰嘅發揮。咁所以其實見到今場雷文神佢嘅發揮真係做得好好。咁啊嚟緊下一場嚟講就唔知道佢哋會唔會去選擇做翻一樣嘅戰術去封鎖上路啦，定係反正你都咁好啦，咁我不如封鎖你其他嘅隊友，可能個作用會更加好啊！咁啊 BO3 嚟講都有一個俾佢哋改變或者去適應嘅空間嘅，咁睇下佢哋下場發揮會係點樣做。係啊，咁啊，但係其實如果你咁講嘅話，都幾危險啊，因為你見到其實茂海已經算係佢比較唔係咁擅長嘅英雄，都打成咁樣嘅話，如果你真係好恐怖咁放嗰啲雷文啊、伊瑞利亞、納爾人馬呢一啲英雄，佢比較擅長啲嘅話，再咁樣俾佢打落去，佢一個人真係前期都帶到風向的話咧，咁啊，我相信其實後期嚟講都比較危險少少。咁我諗Blackpink 上啦，我諗唔想諗呢邊就比較好少少，因為佢冇一個真係要針對嘅人。咁但係花之幫呢邊要真係諗下，究竟佢
用唔用呢個戰術，因為始終你見到吳上亮呢邊上路一定會係一個最強嘅重點啦。咁究竟佢選擇唔 ban 啦，定係完全唔理佢呢？咁都係一個即係要諗嘅位置。我相信下一場甚至係整個 BO3 系列賽嚟講 ban pick 方面會係花之坊呢邊最需要下嘅功夫。都係咁啊！下一場嗰個關鍵點都係睇下佢哋個 ban pick 點樣做啦。我覺得今場其實你見到花之坊雖然話整場遊戲無論龍組定經濟都好似係落後咁，但係其實你見到中期都有一兩波換戰佢哋係打得贏。咁所以其實佢哋個實力啦，同埋佢哋嗰個選擇會開戰嘅時間點，其實都係做得唔錯。咁啊，我覺得 Picks and Ban 對於佢哋呢啲咁實力咁相近嘅隊伍嚟講，係真係完全影響到嗰個戰果。咁啊〜係啦，咁啊啱啱啦，咁啊經過咁精彩賽事啊，咁大家相信都要休息一下啦。咁啊10分鐘之後啦，咁我哋會再翻嚟啦，咁就會係 BO3 同樣都係唔想諗對上呢一個嘅魷魚花之邦，咁就轉頭再見啦。咁我係主播阿生，我係主播黃仔，係啦，咁啊轉頭再見。